今日我準備同教你哋整一個就係辣嘅蝦米菜脯，係要嚟送粥啊、送米粉啊，任何嘅嘢都好好食嘅。咁咧，我哋有嘅材料咧就係乾葱啦、蒜蓉啦、辣椒、蝦米係浸咗嘅蝦米，然後整碎嘅，同埋咧我整咗2包呢種咁嘅菜脯，洗咗佢，浸咗之後就整碎，就係咁樣啦，切碎。蝦米又係切碎，所有嘅材料都係切碎嘅。咁咧，另外咧就有我哋嘅調味料啦，就係好簡單嘅啫。我今日有幼新嘅辣椒粉、粗身嘅辣椒粉，整韓國泡菜嗰啲已經可以噶啦。我就有大地魚粉啦，同埋香菇粉嘅，就係咁簡單。咁咧，首先咧，我哋要做嘅咧就係將啲菜脯啦，同埋蝦米碎咧，就將佢烘乾，白鑊烘乾，唔需要任何嘢嘅落住嘅。就係咁。咁就放喺度，咁啊慢慢烘到佢冇乜水分，乾身，咁你就可以拎起㗎啦。咁啊不停咁兜住佢啦。我想係整到佢係乾，咁咧煮起之後咧就唔會有咁多水分，同埋留起嘅時候都可以留得耐啲啦。整完呢個蝦米都係咁做法啦，一樣啦。咁咧，而家我哋就爆緊蝦米啦，就用啲細火、微火、細火爆佢就得㗎啦。如果唔係咧，驚佢有啲燶啦，同埋咧爆到咁上下咧有煙啊、乾身啦，咁咧我就用少少油爆一爆佢添。爆翻香佢，因為咧我個蝦米咧就係最尾先至會加埋撈埋落去嘅，因為咧我要分開有2種，一種係冇蝦米，一種係有蝦米嘅製成品。咁而家咧我哋就整好嗰啲菜脯啦，同埋蝦米啦，爆好就拎起，洗一洗隻鑊，然後加油，加多少少嘅份量啦，因為我今日都整多嘅，咁就可以整葱頭啦，同埋蒜頭先嘅，咁啊首先就係落咗啲葱頭，爆香佢先，就可以唔使咁大火嘅，因為咧佢好容易會燶啊。咁啊，你慢慢炸到佢哋金黃，炸到咁上下就可以拎起，唔使拎起，再加逐樣嚟。而家就整咗葱頭先，收慢少少個火，就攪住佢，慢火。而家咧炸到啲葱啊、啲蒜有少少金黃色啦，你睇到係金黃色嘅，咁你就可以加其他嘅嘢啦。而家我就加辣椒啦，同埋啱啱嗰啲菜脯。咁
可以開翻猛少少個火，或者都係 keep 翻中火都可以。你唔好整個太耐燶嘅，如果唔係嗰啲蒜頭會一燶咗就會苦噶啦，就冇你成鑊嘢都係冇用噶啦。咁炸到少少金黃色，你就可以加嘢啦。你啱啱睇落去好似好多油啦，咁而家都係咁，唔算好多啦。可以用翻個中火炒下佢，咁你就可以開始加味道啦。咁我會加1羹嘅香菇粉啦，再加個羹半咁啦，你自己調啦，個味道就。辣又係啦，咁我大約落1羹咁上下嘅辣粉啦，粗嘅辣粉，1羹嘅幼嘅辣粉，咁咯。1羹嘅就地魚粉，咁就燜勻佢啦。咁你就可以試下味。夠唔夠鹹？夠唔夠辣？你需唔需要落多啲？我就覺得唔係好陣味。我落咗半羹嘅辣粉落去。我可以落少少咁多啲嘅鹽，調一調佢味，半羹到啦。就屈起啲，你唔食蝦米嗰個，咁而家就可以其他就可以加埋蝦米落去啦。其實蝦米咧就係好 optional 嘅，你可以唔落都得嘅，完全係你自己中意嘅，點樣都得㗎啦，自己中意。咁而家撈埋就可以啦，已經係完成㗎啦。好，而家可以倒起。而家可以攤凍，跟住又可以擺落去啲 container， 膠 container 又好，玻璃嘅 container 樽又好，咁嗱呢個就係製成品啦。咁我一陣間會包起佢，就可以慢慢食㗎啦。